有一次有個人讚我，哇！我 Alan 你好似蝴蝶啊，點解知唔知啊？我話係咪夠靚仔 ？OK 嘅靚蝴蝶啊，幾花枝招展咁，但係你睇下靚係咪？佢話唔係啊，大家常識科有冇讀過蝴蝶啊？蝴蝶嘅成長過程係點㗎？4個過程啊嘛 ，complete metamorphosis， 即係中文叫做完全變態。唉，即係讚用彈我話，佢話我完全變態喎，我絕對同意嘅。蝴蝶係完全變態。今日想同大家講，記住要變態，唔好笑。變態咩？點解？係改變心態。小學雞嘛，小學雞要變態啦，變啊！中學唔叫雞叫人啊，中學啊，中學生啦 ，OK， 要改變心態啊！真係要變，呢個社會開始變啊！其實我真係有啲變態啊！你知唔知今日上嚟講嘢啊？我唔係被邀請㗎，我係自薦㗎，幾厚面皮啊！嗱，頭先冇介紹㗎。我咧嚟緊會喺呢間學校，係咪叫顧問醫生啊？定嗰啲名啊？自己安嘅啫。我自薦㗎，係咪變態？係，呢個世界真係需要有啲變態嘢㗎。我有啲誤會咗，從做中學㗎嘛，即係從做當中學習 ，learning by doing，learning by losing 係嘛 ？OK 啱。我頭先一睇錯咗，每次我睇眼係睇過，我睇到係從中學都得嘅 ，OK。你由小學開始，中學都係學嘢啦嘛，所以記住要變態，因為開始改變心態啊。無論家長、學生都要改變心態啊，真係要改變啊。點解改變心態啦？考大家常識科啊，好多大家常識好叻啊，小六啊，呢條小一嘅常識科問題，鴨有冇4肢㗎？邊個覺得有㗎？邊個覺得冇㗎？係冇係，我哋係錯嘅 ，OK。不過唔緊要，教科書係咁教嘅，教育稿都係咁講嘅。咁我仔出咗呢條小一常識題，咁佢同我講：爸爸有喎。佢答嗰陣時話有㗎。咁佢問我有冇，我都覺得有喎。嗱，你大家有冇食過雞翼啊？雞翼係咪兩條骨㗎？前臂係咪兩條骨啊？有冇食過雞錘啊？一條骨㗎。進化過程係同人一樣㗎，所以鴨係有4肢嘅。我理解，我驚我理解錯啊！我請教過5位生物科嘅老師，中學嘅，同埋1位生物學嘅教授啊。咁佢哋都話有，咁我好相信係有啊。咁我就唯有咧，我寫一篇文章叫做不是求分，只是求真，俾佢嘅常識科老師嘅。即係我算啦，你唔俾分我唔緊要，我想講真相啫。咁因為你睇翻常識科嗰本書咧，香港我睇過，我全部睇晒啦，全部都話鴨係冇4肢，因為佢將想講4肢，有4肢就冇翅膀，其實翅膀係4肢嘅一種嚟嘅。咁唔好意思 ，textbook 錯，咁老師搞錯啦。咁好學校老師竟然接受我答案，我啲麻煩家長嚟噶嘛。好彩唔喺呢度讀啊 ，OK。唔好意思，我驚我太麻煩大家嚇。咁我 send 埋電郵咧，俾呢個出版社，佢肯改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字眼上都唔知，下年會改噶啦。我 send 埋俾教育局，不過教育局未覆啊，唔知點解未覆嚇，幫佢哋忙啊嚇，遲遲未覆。原來鴨有4肢，一齊要學。原來我哋成日以為鴨冇，其實有㗎。有時老師會錯咩錯？依家啲人 check GPT 咧都會知道係有嘅。啲朋友 send 過幾百段嘢俾我睇，有㗎。OK，咁我相信有。鴨有時睇下呢個圖咪有啦，跛腳㗎啦，跛手定跛腳？跛咗隻腳係成有4肢嘅。呢個題目少咗題目啊，係咪做錯咗咧？第二部分喺六角形上面畫個圓形。咁啊，假設喺左上面個格畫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同唔同意啊？六角形上面畫，即係最左嗰格啦，係咪啊？最左嗰個，sorry，係咪最嗰格啊？咁我仔畫咗喺個六角形，咁樣係咪啊？佢啱唔啱啊？我諗住我同佢改，我打個交叉，但係佢覺得好冤枉，爸爸六角形上面啊嘛。哇，好嘢，佢啱喎。標準答案都啱，但係佢都啱啊。佢睇嘢比我更加多，點解？我哋睇 2D 二維，佢睇3維啊！呢個六角形時候，呢個係上面。跟住我想搞一交叉話，如果呢個係上面，咁邊個叫下邊啊？我想問，佢張紙下邊咪下邊咯？一個 3D 啊嘛，所以唔好睇小你小朋友啊！可能佢有時睇嘢係啱過我哋啊！唔知之前有冇試過有人問你問題？喂，熊貓咩色啊？黑貓咩色？黑色，白貓咩白色？熊貓咩色啊？黑白色啦，係咪？咁我仔答咩咧？紅色，係咪錯啊？等等，佢話爸爸，你2星期之前帶我去海洋公園咧。嗰個小熊貓真係紅色嘅喎，咁我終於知啲題目出錯咗啦。記住，中國大熊貓先黑白色㗎，小熊貓可以紅色，所以呢條題目其實出得唔好㗎，其實錯嘅應該 OK。下啲要清楚啲，中國大熊貓就黑白色啦，小熊貓可以紅色，所以熊貓可以黑白色，亦都可以紅色，其實冇錯嘅。原來我哋諗嘢窄咗啊！呢題目幾十年細個用嚟陰人，其實出錯題目，唔好意思，依家終於知道。所以唔好睇小你哋嘅仔女家長們，佢哋依家咩好勁啊 AI 年代大佬。乜嘢可能識得多過我哋嘅，向小朋友學習。老師一樣，有時小朋友識嘅嘢，可能我哋都唔識。
一齊去學習咯。睇唔到，原來小朋友睇嘅答案比我更加好，因為佢睇到三維，唔係淨二維。呢個邊個講嘅？呢個邊個啊？蓋茨講，佢話嚟緊咧有啲會失業㗎啦。我又唔認同啊！嗱，講我啲咩嘢事嚟啊？佢話醫生會失業，老師失業，我話好驚㗎嘛。我就唔認同嘅，點解咧？點解？佢另外3種大家可以 check 下，另外3種咩職業再會留喺度啦？點解咧？佢作為一個 IT 人，佢有啲嘢睇唔到啊。係咪穿窿啊？嗱，我想同鄭生玩一下。鄭生玩扭計骰咁啱，會帶咗扭計骰嚟啊！但係相信扭計骰咧，鄭先生係冇玩過。嗱，佢破晒嘅咯，係咪？我都諗到，但係知唔知點樣還原扭計骰最快啊？唔知鄭生定大家知唔知啊？點樣還原扭計骰最快啊？我可能第一個諗到嘅，知唔知點還原啊？我驚嚇親大家，係搣貼紙。呢個骰好特別，係穿窿嘅，係咪穿窿㗎？啊，俾個鄭生扭扭先，扭扭先。鄭生扭扭先啊！穿窿呢個穿窿扭計骰嚟，有窿㗎。點解要穿窿咧？好似唔似啲雕塑，啲係要被填滿㗎。蓋茨睇唔到啊！需要填滿乜嘢啊？你個肚依家肚餓係嘛？填滿啲食物啦。心靈需要咩填滿啊？需要咩填滿啊？愛。需要塞嘅塞咩啊？塞愛落去啊！呢個 OK 紅色嘅人係需要愛，需要咩啊？老師啊、校長關懷愛、父母愛，仲有上帝愛。扭計骰幾多面大家知唔知啊？阿同學你幫我攞去先。OK，你攞落我請你出嚟先。好。呢度頭先扭計骰咩顏色啊？黑色同埋有啲愛充滿咗係咪啊？正常扭計骰幾多面㗎？6面顏色，6面㗎嘛，6面 OK， 6面呢個 OK 唔係6碗麵食啊 OK， 呢度袋咪空㗎，袋冇嘢 OK 好，冇嘢嘅俾大家睇下先 OK。咁我手都冇嘢，我成日點解我成日接啲袖嘅？大家知唔知啊？證明冇嘢就 OK。我唔係梁醒波啲冇袖嗰啲衫啊 OK， 係有嘅，不過接俾咗 OK。呢個袋係空嘅，係咪？好，你手上扭計骰咩顏色㗎？黑色同埋紅色㗎。我手上呢個咧彩色嘅 OK， 麻煩你。我只要擺落去就變咗，信唔變咗啦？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啊？嗱，提一提大家有時女仔嚇，有時男人信唔過嘅嚇，唔好隨便相信男人嚇 OK， 信唔過係冇變過嘅。但係呢個扭計骰咩顏色㗎？咩顏色㗎？黑色嘅 No。Let me show you the power of love。麻煩你幫我交俾鄭先生。鄭先生搖一搖，由鄭先生。Learning by losing。麻煩鄭先生幫我攞出嚟，變咗啦，變一個最珍貴嘅顏色。Let me show you the power of love。係金色。佢睇唔出嘅，你摸下金碧輝煌。佢用心，佢唔使用眼睇嘅，鄭先生用心感受到係金色啊！嗱，鄭太可以確認係金色係嘛 ？OK， 小心睇，因為比較貴呢個嚇，唔好意思啊。OK， 唔好意思，講笑。但你睇唔到我邊度啊嘛？你感覺到啲人反應係咪啊？冇呃你啦，係咪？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多謝同學先啊。OK， 原來金色就好似人係需要咩？需要愛，所以我覺得醫生同埋教師係唔會失業㗎。有啲係代替到 AI 代替到 ，sorry。有啲代替唔到㗎，我覺得 AI 會有個 AI 仔嚟關心你。哎呀，我係機械人，你喊緊，我幫你抹眼淚，你做咩唔俾我抹？唔會啊嘛，恐怖！我要擁抱你，因為知道你喊緊，你會覺得冷冰冰㗎嘛？人係需要愛，唔係機械人代替，有啲代替唔到嘅，所以係唔會失業嘅。有冇睇到呢套圖啊？嗱，希望你冇講過啊！嗱，唔應該出去幫我示範啦 ，OK 呢個，我講俾大家聽，呢個係有一個照星星波照啲叉燒嘅 ，OK， 我哋唔應該講嘅。有冇聽過講？有冇講過？有冇聽過？冇啦，知大家食。呢個説話好有問題㗎。中國人講，成日講啊，生個叉燒生地有咩問題啊？有3個問題。第一，侮辱咗叉燒，好食嘅叉燒；第二，侮辱咗小朋友；第三，侮辱埋家長。上次我聽到個家長咁講，個媽咪咁講：阿衰仔生個叉燒生地啊！我抵唔到嘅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太太，如果你嘅仔係叉燒，請問你係咩咧？豬乸，佢唔敢講啊！侮辱咗自己唔知啊，大佬真係唔應該講出口，唔應該講呢啲嘢。聖經話我哋愛，因為上帝先愛我哋。好特別嘅，呢個數計唔掂㗎。有咩係越俾越多㗎？愛咯。喂，我唔識愛人唔緊要，你祈求上帝俾你多啲愛，你就識愛人㗎，肯定嘅，知唔知啊？多啲愛，多啲擁抱啊！有冇擁抱你爸爸媽媽？今晚一定要啊，一定要啊！
我想抱我爸爸都冇，我爸爸走咗啦，喺上邊啊攬唔到啦嚇。你有得擁抱成日擁抱啊，擁抱校長老師，真係趁機會啊！之後可能離開咗校園冇咁多機會，同埋依家遲下你高大啲啊嘛，依家細粒啲咁擁抱，個感覺係完全唔同㗎，真係㗎。你諗我6年前嘅家長，你小一擁抱同而家小6唔同晒啦係嘛？唔同晒。咩成語？4字成語。考大家。學海無涯，記住呢個涯，我作嘅 OK， 呢個涯係剔手邊個涯，冇寫錯字，一等括住。希望大家唔好捱得咁辛苦，開開心心去學習，拋下書包先，庖丁解牛時啊，大家會讀噶。吾生也有涯，而知有無涯，以有涯隨無涯殆矣。唔好理佢講乜，意思就話以有限嘅生命追逐無限嘅知識係好愚蠢噶。記住唔好捱得咁辛苦啊！讀書唔係最重要，成績唔係一切㗎，最需要係愛。起跑線係咪啱唔啱？贏在起跑線啱唔啱？梗係錯啦，係咁噶。BB 開始要爬啦，哇！真係，唉，贏在起跑線真係大佬咁啊 ！BB 仔當人爭嘛，彭大賽啊，爭贏條片乜都爭一餐嘅。人生會爭噶，你咪跑緊啊！你而家睇呢條片跑，你留意佢跑點跑？呢個人輕啊，海路勁，紅色個勁咯，跑，紅色衫嗰個跑贏咗啦嘛，好開心，哇！開心晒。Oh sorry， 原來嗰度唔係終點，哈哈，佢早咗啊！你唔好笑啊！原來我哋每人都係咁噶。喂，贏咗啦！喂，會考高考狀元都勁咯喎，高狀元讀書叻就一切噶啦。喂，得咯，美滿婚姻好啲，未必係一切噶。小學考得好，係咪中學唔好咧？唔一定噶，你唔知噶，都未到終點，個人終點都唔同，唔緊要啦。有時間睇翻2017年嘅 DSE 嗰條題目啦，好有意思嘅。DSE 第一時有會讀翻嘅，你做 pass fail 2017年嗰年我走去考，好無聊啊！你要知道講人生起跑線好有意思嘅，台灣作家寫嘅。記住頭先好多朋友。嘉賓都講啦，你唔係終點嚟㗎，你而家係終點開始喎，開始終點乜都係人生有好多嘅起點，好多嘅終點。記住唔好咁快失望，亦都唔好咁快開心。8個字，頭先校長講過，蔡校長講過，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啊嘛，係咪啊？你都唔知咩終點，你以為終點就放棄咗，就以為自己衝過終點，唔一定㗎，知唔知啊？希望大家生命要燃燒，謙愛呢個家，無論你自己屋企啦，或者係學校呢個家。仲有勤奮不停，建立基石，得唔得？你睇到啲乜嘢？睇到咩啊？睇唔到。加石，我哋校監名。仲有我哋校訓㗎。謙勉勤奮，我中謙愛勤奮，我中喺晒度喎，好似係嘛？謙愛勤奮喺晒度喎。仲有睇唔睇到？我估大家睇唔到㗎啦。睇到未 ？OK， 所以你唔需要記得我講乜嘢，記得呢8個字影低，我 send 俾校長。記住，生命係燃燒㗎，為別人燃燒。你而家你做咗好多嘢，你唔知嘅，自己好 powerful。謙愛你家，勤奮不停，建基石。記住校監校長名，你就會記得㗎啦，唔需要記得我。仲有今日有啲嘢送俾畢業生㗎，每位一盒，同埋校長啊、老師都有嘅，同埋嘉賓都有嘅。點解叫我成日覺得點解叫做頭先我開始講咩啊？扮下首尾呼應先。講蝴蝶變態啊嘛，送翻大蝴蝶俾大家，蝴蝶須俾大家記得下蝴蝶。點解叫蝴蝶須？我諗下係咪兩隻砌埋好似蝴蝶啊？係咪好似蝴蝶啊？係啊。仲有蝴蝶好似心形㗎嘛，心形呢個牌子啊，所以講做蝴蝶 show 愛心啊，成日呢個 show 愛心嚇，所以大家唔需要記得我，記得愛我哋嘅家人，愛學校，愛社會，愛國家。仲有呢個牌子係回味嘅，因為我中學師妹開㗎回味。人生係需要回味嘅，佢攞咗獎添啊 ，OK。所以記住，人生係需要回味㗎。你回味喺呢6年啦，你經歷過嘢，應該會好開心㗎，係嘛？之前送個柳絲俾大家係嘛？小6嘅記得嗰時報道會送個俾柳絲俾大家，點解叫？今次送呢個俾大家，呢個字好深啊 ！icosahedron 解20面體，我帶咗嚟㗎啦，唔同顏色嘅有8種顏色。人生係多面體㗎，多面體。你可能覺得我唔係俾樣咁叻，有啲我冇長老唔叻，唔係。人生嘅多面體唔止20面㗎，呢面唔叻唔緊要，其他方面發展。記住，人生多面體。當你攞咗呢個色嘅時候咧，記住你要帶住祝福、帶住愛去行你人生嘅路，因為人生係多面體嘅。多謝大家。